大家要話唔使估邊度啦，估都冇用噶。呢個係冇人嘅無人區，估都冇用，唔使猜邊度，猜到你就以為呢個係私人地方嚟噶，講咗噶啦，你又以為我講大話。一味嘅心理平衡，你都去得到，所以樣樣都想貪心，人哋邊度就想去邊度，自己擁有嘅自己揾啊，係一個好崎嶇嘅地方。貪嗔痴妄想，所有人哋擁有嘅嘢，佢都想擁有，呢個叫貪。擁有嘅時間唔珍惜，哇！真係有合相嘅。有緣，呢個係我哋。老友都見到你個視頻咧。我哋嚟到世間咧，有幾十萬億人，成個宇宙浩瀚好大，能夠相遇，肯定係前世整定嘅嘢，安排嘅嘢，係嘛？係啊，都係一個緣分啦。你俾我幸福，我頭先教你一定要做腳嗰個運動，即係呢個運動。係呢個好，你慢慢嚟，一家係咁啦。嗱，你最好咧，你做嘅時候後邊有張凳，係有啲磅下嘛。有啲磅喺一跌低嘅時就坐落張凳度，千祈唔好咩。第二扶嗰度你拉住啲桿，前邊又拉桿，後邊又有個欄桿，跌嘅時都冇事。係。就算又冇喺石頭後邊做，喺泥土後邊做。冇做佢冇硬淨。泥土我瞓得跌落去冇事㗎，石仔冚親頭。係啊。呢個大家都要注意啊。冇做注意安全。我呢個咧專係幫所有年青人，佢唔會聽我講㗎。係啊。喺到佢隻腳痛啦，膝頭哥痛，佢就諗到個方法睇醫生。係。但係醫生就話俾你聽冇得醫㗎啦，你老化啦，你年紀大係咁㗎啦。我痛喎，我食止痛藥。食俾啲止痛藥你食，搽啲冬青油。係啊。係咁多啦。所以我使乜揾醫生咧？我點解唔自己練咧？自己做咧？啱啱啊，老友記？係啊。啱啱啊？所以一定要自己練。練著話齋有治未病之病啊嘛。你睇我個拍把虛，有個拍把虛，日日做拍把虛，做完就拉筋，夠㗎啦，嗰幾個動作夠㗎啦，係。